再嚟多場再冷啲俾你嘆下先。好，跟住第六場啦，第六場咧就係2班嘅1800嚟嘅。咁啊 Michael 咧就揀咗7號嘅勁進良區啦，2號嘅寶賢得得，5號嘅雙贏，8號嘅中國心，同埋12號嘅風起雲湧。咁而家睇下先。嗱，風起雲湧嗰度咧，因為我唔想寫太多，令到你好似覺得哇，我擺咁多隻馬喺度。嗱，呢啲風起雲湧呢個冷咧係只限於你要買3重彩單 T 4連環嘅啫。跟住勁進良區咧就係19倍。呢隻好嘢嚟㗎嚇。嗱，呢個勁進良區跑過3次啫。點解我嗱一樣啊？阿 Cash 呢場馬，如果我要做，係咪好快做好啊？我第一個我係咩馬咧？阿 Cash 2啦、4啦、5啦、6啦、8啦、10啊？12。因為康昌之星咧，佢亦即係我覺得佢再繼續加程咧，個血統唔到啊。有啲唔到，係啦。12檔。咁佢都係得個追字。雖然上次追都追得幾好，但佢未跑過。咁你話如果你真係有路程根據咧，係咪就係呢幾隻啊？有幾難啊？做呢啲功課好容易啫嘛，係咪先？咁咪又用翻寶賢得得做膽，拖翻雙贏，中國心，跟住話可能風起雲湧咪搞掂咯。咁就輸咗啦。咁我哋嘅節目咧好快做完添，就咁樣講完之後大家講下呢幾隻。咁跟住即係唔會做到六季咁多嘅。如果咁樣做功課，即係等於嗰個新寶馬經竟然俾藍地球大佬，我哋90幾倍都收晒錢，即係消化完屙咗出嚟啦，係咪先？你而家仲去頭版介紹，即係呢啲咪冇黑啦？呢啲嘅全部勁進良區咧，我俾2條片大家睇。佢雖然跑過3次嚇，我就先俾大家睇咧。就係佢上季初出第一場，第471場。嗱，呢場咁巧咧，就係跑谷草，因為我要 make sure 你要知道呢隻馬係勝任谷草先。佢初嚟跑1200咋，大佬。嗱，你睇下佢嗰啲馬勁嘢嚟㗎，人和嘉誠、幸運星球啊嗰啲係嘛？上豐泰啊。今年3月嚟嘅啫喎。仲要係湯普森啊，即係而家嘅嗰個潘大偉嗰啲角色。你睇佢入邊，你睇下佢入邊追得幾好。喂，第一場馬就上季第一場馬，你睇下佢臨尾嗱，佢根本成部場喺前面冇得追嘅，但係你睇下馬好想追，佢又想走嚟左邊，但揾極揾唔到位係嘛？但係臨尾咧佢唔騎啦。哦，係喎。記唔記得？係。咁咧跟住咧就喺嗰隻萬眾開心側邊。就跑贏萬眾開心，跑贏咗已經趌起身咯。係啦，趌起身唔騎啦。因為湯普森嘅角色就係試馬啫嘛。好啦，跟住今年呢隻馬今年一出爆大冷喎，勁進良區爆咗個77倍大冷，跑第2嘅喎，記唔記得？1400嚟嘅。係。咁我哋咧當然就唔係睇呢場。我哋就睇第169場嗰場，即係我哋167。我知啱，我哋唔使睇佢爆大冷嗰場，但係你睇呢場馬佢點跑？佢喺直路度係塞車塞到阿媽都唔認得㗎，大家你留意啊！都係而家暫時貼住內欄啦，係啦，戴住個羊毛面。冇錯。嗱，呢個戀愛狂嗰啲惡啦話龍城強將再出保重嘅，你睇佢係咪企喺度？有冇騎過？佢次次都係喺堆馬後面。係啦，你有冇見到嗱？佢入完 Q 㗎呢個，佢再出呢場就有翻少少飛嘅，就但係都係勁進良區19倍嘅。但係你頭先見有冇騎過？嗱，但係隻馬追唔追？你睇嗱，佢又唔騎啦，佢又唔騎啦，記唔記得？嗱，天鳳貓佢都冇騎，天鳳貓騎到阿媽都唔認得，噼里啪啦出邊，記唔記得？嗰係9號，嗱佢都差唔多收韁啦。天鳳貓再出跑入 Q，佢而家喺呢個位。我再睇嗱，再睇俾你再睇嗰個佢吸引我嘅地方喺邊度咧？就係佢入到嗱，佢跑完入 Q，咁呢場當然有人會跟進啦，係嘛？好啦，嗱記住啊，呢個都係奧爾文嚟噶，連續2場奧爾文啊嚇，佢繼續而家第3場俾佢跑。嗱，係咪冇位啊？佢嗰個走法嗱，你睇佢前面嗰啲全部喺度推緊，係得佢冇推喺度揾位。左邊又唔係，右邊唔係，右邊唔得。嗱，其實佢而家右邊有位嘅，佢唔上，佢拉翻出嚟出嚟嗰邊，係咪見唔見到左手啊？隻馬都喺度飆上。見唔見到左手？拉住佢，其實佢直推入去嗰度，
喺嗰個智旺財嗰度已經有位啦。嗱，跟住而家佢係咁呢幾步一齊衝嘅，佢過埋嗰隻家樂寶區啊。OK， 好啦，嗱呢隻馬咧，你睇佢第一次一出跑馬地谷草1200，佢跑得咁好，係嘛？即係佢搭車又 OK， 跑馬地個環境佢亦都我諗唔會驚。再加埋一出已經爆咗場 Q， 再跑場呢啲都唔肉酸嘅。咁呢啲馬梗係值得咁冷啦。20倍。仲有嗱呢啲馬咧係競進會嘅，競進會即係馬會。公司馬嚟嘅，呢啲即係一定有鬥志㗎啦。佢哋嗰啲獎金嚟贏咗咧，就唔係嗰班馬主分嘅。係點啊？因為競進會好多人啊嘛，擺落去繼續養馬費。咁但係咁嗰啲競進會嘅人其實咁幫拉頭馬咯，就即係輪住拉頭馬咯。就真係每一次都冇得分嘅。冇嘅，公司馬呢啲叫做公司馬嚇。